好啦，各位中六嘅同学，大家好啊！咁我哋上次就学咗 drought 干旱嘅 natural factors 自然因素，同埋 human factors 人民因素。咁嗰两段片应该睇咗噶啦。咁今日我哋呢一段片咧，或者呢一堂课啦，主要就会去讲埋 drought， 即系嗰个干旱嘅解决方法 solution。OK， 咁。干旱有好多嘅解決方法嘅，咁今堂呢需要做嘅嘢比較多，分別係需要去抄啦，同埋要去記少少嘢嘅 ，OK。咁所以你預備嘅嘢呢，其實同上次一樣，都係一張即係幾張白紙或筆記簿啦，同埋筆啦，咁就可以㗎啦。咁但係今日預咗會長少少，同埋抄嘅嘢呢會多少少嘅 ,ok? 好，咁你自己預備喇喎。好，咁我 assume 你預備咗啦，咁就咁我就唔會跟住書嘅所有 point 嚟講嘅。咁如果你即係自己有帶書呢，咁其實就會係書嘅，我睇睇先，就會係呢一個96页啦，开始咁就会一直去到104页嘅，係啦。咁96至104啦，咁你可以或者我寫埋呢度啦， page 96至到104嘅， ok， 係啦。咁我唔会逐个逐个 point 讲嘅，我会用一条 essay 咁样啦，我会 break down 去做一条 essay 嘅。咁就係 How to solve the problem of drought in northern parts of China， 喺中國嘅北部啊，我哋做啲乜嘢可以解決到干旱嘅問題呢？點樣可以解決中國北部干旱嘅問題呢？係啦，咁我就會當一條六分嘅 essay 啦，咁會去做嘅。OK， 咦，係啦，突然之間蒙一蒙添，係啦，我會當一條六分嘅 essay 去做嘅。咁你见书好多 point， 咁你如果即係有一直上开我堂嘅同学都知道係我会 break down 做六个 point 啦，係啦。咁所以我喺呢度就会諗六个 point， 咁我哋就会好似平时上堂咁諗返六个 point 啦。好，咁事不宜迟，我哋开始啦。咁、那个引言啦 ,introduction 啦，即係当 essay 嘛呢一条 ,ok， 咁个 introduction 究竟点写呢？即係我自己就即係我自己去做卷啦，我就唔会照抄返in the following essay, I will try to write how to solve the problem of drought， 我就唔鍾意照抄嚟题目嘅，除非好赶时间或者真係冇时间啦，咁先再算啦 ,ok， 如果有时间呢，即係我会喺 introduction 呢，即係个引言度已经做好少少嘅。咁其实喺即係读地理科啦，就唔使话背好多好多嘅嘢嘅。咁你諗下解决方法，其实我觉得係最易做嘅题目嚟嘅，对于我嚟讲啦。我諗对于部分同学嚟讲都系嘅。其实解决方法好似通识咁諗，其实同通识个思维一样嘅啫。喺解决一样嘢之前呢，你就諗返究竟有乜嘢要去解决啦。OK， 即係嗰个根源啦。OK， 个 reasons 系乜嘢，个 factors 系咩先可以解决到㗎嘛。OK， 所以我哋去諗解决方法之前呢，往往去做一啲solution 嘅题目嘅时候啊。OK， 好多时呢我哋推返前面一步諗下嗰个原因，个 factors 究竟系乜嘢。OK， 要做解决方法，好多时諗到原因就有解决方法。我口头上举个例子啊，例如呢排我成日打篮球嘅，如果有留意我IG 或者 Facebook 嘅同学都会知道啦。咁好简单，我举个例子啦，点解打极都仲系咁渣呢 ？OK， 咁有好多原因嘅，可能系自己本身懒惰啦，又例如系个教练唔够好啦，咁又或者系又或者系嗰、那个个装备唔够优良啦 ，OK， 咁我哋要去解决啦。咦，点解我打篮球打得唔够好呢？如果就咁凭空去諗呢，好难諗嘅。但一有咗原因呢，我哋就好容易諗。好似头先我咁讲，如果个装备唔够好，咁可以点解决啊？
咁咪买好啲嘅装备咯。咁呢个咪第一个 solution 咯。第二个方法啦，第二个解决方法啦，例如我头先讲过嘅，除咗装备唔够好之外咧，可能系我懒咯。咁懒点样可以解决啊？勤力啲练习咯，系咪？咁第三个 solution 啦 ，OK， 头先话个教练唔够好嘅，咁可以点解决啊？请过一个资深啲或者有经验啲嘅教练咯 ，OK， 即系呢一个比喻啊，其实就系我哋去谂 solution 题目通识都系噶，好多时要谂 solution 嘅时候唔好凭空谂，你谂翻嗰件事 ，OK， 今集嘅主角就系干旱，干旱嘅原因系乜？你睇翻上两堂嘅笔记 ，OK， 你再去谂翻嗰啲 solution 咧，就会易好多噶啦。你唔信咧，你可以。停喺而家停低咗先 ，OK？ 你睇翻头两堂嘅笔记，你自己尝试去 list 六个嘅 solution 出嚟，睇下同我一阵谂嗰六个 ，OK？ 有冇咩大嘅分别？当然唔好睇书啦 ，OK？ 或者你唔用呢个方法都得嘅，你乜都唔好睇，怎睇呢条题目 ？OK？ 你就去谂六个 solution 出嚟，你睇下边个易啲。第一个方法。OK， 就是看回头两堂笔记，看原因，再去想 solution。第二个方法，什么都不要看，斋想 solution。OK， 那你相信大部分同学啦 ，OK，majority of students 都会觉得，看完原因之后去想咧，会是容易好多嘅。那呢个就是我的一啲小方法去教大家。OK， 那我哋入翻正题啦。咁究竟有乜嘢方法可以解決到嗰個干旱問題啊 ？OK， 咁我個引言咧 ，OK 個 introduction 咧，咁我其實我自己會咁寫嘅，咁你都可以去跟我啦。個 introduction 啊，或者個引言啦、啊，我自己都會咁寫嘅，我唔會照抄題目嘅，即係我會諗一啲。谂一啲嘢俾佢嘅，咁例如呢一条啦，点样可以解决干旱呢个问题 ？OK， 个 drought 即系干旱，点样可以解决干旱呢个问题咧？咁第一啦，干旱即系唔够水啊嘛，个 supply，OK，、okay? 个 demand 个需求多过水嘅供应啊嘛，咁所以第一个嘅方法。咪就係盡量去增加水嘅供應咯 ，OK，increase、okay? supply of water，OK，、okay? 咁就盡量去增加咧嗰個水嘅供應咯，係啊。咁第二啊，既然個 demand 咁多嘅時候 ，OK， 即係需求咁多啦。咁点样可以减少啲嘅需求啊？不如尽量悭啲水啦 ，OK， 唔好用咁多水啦。咁所以第二个谂法咧，我就会系 decrease 嗰个 consumption 啦 of water 嘅，即系减少嗰个用水啊 ，OK， 减少水嗰、那个减少用水咯，系啊。咁因为又要就个脚架，所以歪咗少少啊 ，OK。咁我尽量试下移一移个位先，睇下可唔可以好少少。OK， 咁尝试下咁样啦，可能好啲。OK， 好啦，咁我引言我就会咁写嘅。OK， 要解决干旱嘅方法，有两个大嘅途径嘅。第一个途径就是当然是增加水的供应，第二个途径就是减少水的用量。那我们引言写完了 ,OK, 那我就写完引言了，引言完了在这里。那我现在就用铅笔这里开始呢，就是那六个 point 了。那我会先讲第一点啦，怎样去增加水供应，再去讲第二点，怎样去减少用水的 ,OK, 那我自己会有四个 point,OK， 四个 point 咧会喺第一点增加水供应嗰度嘅，而有两个 point 咧就会喺 decrease 嗰个 consumption 嗰度嘅。OK， 好啊，咁啊嚟啦，咁啊第一个 point 我会写咩咧？咁我会咁写嘅，第一个 point 啦，点样可以增加到水供应咧？第一个论点啦，
咁就係咧去掘一啲 ，OK， 去掘一啲咧地下水啊 ，OK， 咁或者去係 drilling 一啲 underground waters 啦，或者 new wells， 即係個開發個地下水，呢、這個就係第一個point 啦 ，OK， 開發一啲地下水啊，係啦。咁你可以寫寫咯。咁我哋學呢度嘅時候咧，我唔會就咁俾六個 point 你咁啊算嘅，我會講得好清楚嘅喺呢條片度。例如係呢條題目，點解我要 break down 做一條 essay 去教咧？其實就係咁嘅意思。因為好多時候咧喺 DBQ 啦，即係 DBQ 啦，咁佢會叫你有兩樣嘢做噶。咁可能係叫你evaluate 叫你评估下那个成效啊 ，evaluate 个 effectiveness 啊 ，OK， 评估那个措施的成效啊。我哋有六个措施，佢喺 DBQ 可以任意攞呢六个措施嚟考你噶。咁所以第一个有机会喺 DBQ 做到嘅就系 evaluate 个 effectiveness 咯。第二个有机会叫你 discuss 下啦 ，OK， 即系那个。嗰、那個措施係好唔好咧？其實差唔多嘅。咁我哋首先喺呢條 essay 就要做到一樣嘢，即係我哋唔係怎講講完開發地下水咁啊，第二個 point 唔係嘅。所以我要每一樣嘢咧，我都要你知道一啲好重要嘅信息，就係咩咧？每一個我講嘅論點，你要知道佢第一，佢有乜嘢用 ？Effectiveness，OK。Okay?佢嘅用處喺邊度？用處。第二，我要你知道咧，每一個 point 嗰個 limitations 個限制係乜嘢？個唔好處個局限係乜嘢 ？OK。咁如果你每個 point 都 break down 到咁樣咧，即係 DBQ 考你嘅時候咧，我相信你就會懂得去做啦。OK， 而唔係就咁背完書。但到考試的時候呢，我 make use of 或者 maximize 不到我自己溫過書的東西出來，那是沒有用的 ,ok? 所以這裡呢我會直情是幫大家呢去溫書之餘啦，甚至乎會是用一個答題目的形式去溫習，那就會更加目標為本啦 ,ok? 好，那我們來了。咁啊，第一个啦，就係个开发个地下水啦 ,ok? 咁个 effectiveness 就冇乜好讲嘅啫。开发地下水，我相信同学仔都知道啦。开发地下水呢，咁个好处就係增加水供应囉。係啦，咁呢个就係个好处啦。咁就冇乜特别好讲嘅。咁但係个 limitations 呢，反而就可以讲多少少啦。个 limitation,ok?系啦，咁呢度可以做少少嘅解釋啦 ，OK， 可以做少少嘅解釋啦，咁就可以係呢度可以咁樣寫啦 ，to，OK，tap 去掘一啲或者係去撈一啲 ground water 咯，地下水咯 ，OK。咁就係 for a 一啲 clean water supply 啦。咁主要嚟講就係攞地下水嚟做我哋飲啊，或者係煮嘢食啊，或者係沖涼啊等等嘅水資源啦。咁呢個就係嗰個用法用處個 usage 個解釋嗰個 point 啦。咁、那個 effectiveness 好簡單啫，就係 increase supply of water。咁我唔寫啦，因為唯一嘅好處就係、是、我要增加水供應咯。咁但係有乜嘢限制呢 o k 嗰個限制喺邊度呢？咁我呢度就會詳細啲寫翻啦。OK， 個開發地下水知唔知有咩限制啊？你覺得即係題目咁問你啦，你即刻諗下，哦有咩限制咧？即係你諗嘅 point， 除咗咩貴啊、capital 啊、technology 啊呢啲咁行嘅 point 之外，當然呢啲係 point。咁但係即係我哋諗得深入啲嘅時候，除咗呢啲之外，仲有乜嘢咧？
阿 Wing 你谂谂到咧，或者阿 Timothy 你谂到啲乜嘢咧 ？OK， 咁啊你我唔知你打乜嘢噶啦，咁我希望你哋能够谂到呢啲 points 啦。咁啊，第一个限制啦 ，OK， 嗱，开发地下水咧，地下水系咪 unlimited 嘅？系咪无穷无尽嘅？唔会系无穷无尽噶嘛，佢会有限制噶嘛，系咪？咁所以。一个中国咁大的地方是不是所有都可以靠开发地下水就解决到干旱这个问题呢是不可能的。是不可能的。所以地下水呢主要来讲呢 ,mini 呢是 for 什么呢我觉得是 for 家居使用的。mini for domestic use,ok?、Okay? 即是主要来讲呢就是 for 这个家居使用的。如果中国有其他的工业啊又或者是商业要用到水啊那我想就未必够了。Not enough, insufficient 了。为什么呢因为地下水供应都是 limited, 是有限的。OK? 那所以只是给家庭用到的。第二啊地下水你是这样掘啊 ,OK? 个井个地下你是这样掘啲水啊 ,OK? 我们学 agriculture 那课都学过啦会造成一样东西个地下是这样掘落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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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会造成个地下越来越低 ,OK? 嘣一声冧咗落去呢啲叫做咩呢是啦中文呢就叫做地陷啦咁但是英文呢就有一个字嘅睇下你记唔记得叫做 land,OK, subsidence, 是啦 ,subsidence 啦 ,OK, 地陷啊咁塊地会凹咗落去咁呢啲地就好难再去 recover 㗎啦即係塊地就玩完㗎啦 ,OK, 係啦即係唔係话你啊整烂咗塊地咪搵人整好佢囉唔係咁容易㗎 ,OK, 所以呢啲都係 limitation 嚟㗎所以这个方法开发地下水有它的用处但同时间也有它的、限制在这里的。OK? 那这个就是第一个方法了希望你明白到了。好那我事不宜迟啦就会再写第二个方法了。好那我们写第二个方法啦。第二个方法呢就会是起多一些的水坝水库。Building more reservoirs, OK, reservoirs, OK, 就会是起多啲嘅水坝或者是水库建设更多嘅水坝水库 ，OK， 即系好似长江三峡嗰啲啊，三峡大坝嗰啲。是啊咁水库有咩用啊水库嘅用处就係储水㗎嘛增加水供应 ,ok, 可以 increase 嗰个 storage of water 啦同埋 increase 嗰个 supply of water, 咁我唔寫嗰个好处啦即係增加储水能力同埋增加水供应啦。咁但係佢个 limitations 系咩呢 ,ok,limitations 亦都有㗎第一件事啦OK, 你知道想返起你 imagine 返三峡大坝佢起好困难好 difficult,OK,、okay? 即係你諗嗰啲需要好多嘅 capital 啊 ,OK,technology、okay? 啊即係资金同埋技术呢、这个係其中一个限制啦。第二啦佢需要嘅係 relocation 啦 of citizen 嘅。佢要好多嘅市民呢要搬迁㗎。即係例如係我嗰个位要起水坝呢你嗰度唔住得㗎啦。我话知你喺嗰度住咗几多十年 o k 几同隔日邻舍几有感情 o k 同出面隻狗培养咗呢个超友谊嘅关系 o k 我唔理你点样有乜嘢关系。咁总之你要走政府话我都要起唔该你走你就走 o k 最多俾返啲钱你 o k
系啦，咁啊，我唔理你同呢个识咗几多女朋友，流咗几多脚毛，流咗几多汗都好啦，你都系要走噶。咁可能呢度就系一啲 limitations 啦。当有一啲人唔肯走，死都唔肯走嘅时候，咁个水坝咪有排先起好咯，系咪？咁啊，第三啊，呢个都几紧要噶。有言咧，水坝咧系会 induce earthquake 嘅 ，OK。有機會誘發地震，有機會誘發地震，係啦。咁所以喺呢一度呢，你都要知道呢啲係 limitations 嚟嘅。OK， 咁有呢三個 point， 即係有呢兩個 point 暫時。OK， 開發地下水同埋建設水吧。OK， 好，咁就去第二張紙啦，後面啦。咁第三個 point 啦喎 ，OK， 第三個 point 啦噃，第三個 point 咧 ，OK， 就係呢一個啦。實施呢一個咧調水計劃啊，好嘅。實施呢個調水計劃，因為中國咁大咧，係可以將啲水咧。咁啊，调嚟调去啊，例如系正常啲嚟讲，南方多啲雨水，中国嘅南方 ，OK， 因为落雨多啲，咁就多啲雨水；中国嘅北方落雨少啲，咁啊少啲雨水 ，OK， 咁就将南方嘅正储存咗嘅水，透过一啲管道、一啲技术，将南面嘅水就移到去北边 ，OK， 系啦。咁呢就叫做调水计划。咁当中呢 ，OK， 当中呢有一个 project 咧，个名字你要识嘅，你应该有听过噶啦。咁就系叫做南水北调啊 ，OK。咁英文就系呢一个啦 ，South to North 嘅 Water Diversion。project， 中文呢叫做南水北调，系啊。咁主要嚟讲系做咩嘅呢？主要嚟讲咧，呢一度咧系将 ，OK， 将乜嘢咧？将长江。将长江 ，OK， 大致上是中游位置 ，middle stream， 将长江中游的水，咁就去 transfer 转移到去咧黄河嘅中游位置 ，OK， 将长江的水。长江水 ，OK， 咁就搬到去黄河嗰度啦 ，OK。咁呢个 project 咧，其实有几个阶段嘅 ，OK， 东线啊、西线啊咁样。咁我哋又唔使背得好仔细嘅，大致上你知道将长江嘅水咧就调去黄河咧，咁样就 OK 噶啦，系啦。咁如果你好想睇个详情咧，咁。你可以睇書嘅98頁嘅，係啦，咁我呢度就唔多講啦，夠噶啦，我覺得。咁有咩好處呢？咁呢個 project 咧，我覺得有機會即係俾咗錢起咯，咁貴啦，係咪？咁我覺得有機會會再考嘅，咁所以我會喺度咧寫埋個 effectiveness 俾你嘅 ，OK？ 咁啊喺呢度啦。
咁有咩好處呢 ？OK， 呢個南水北調啊。咁第一啦，好處啦 ，OK， 當然係有呢一個 stable 嘅 water supply 啦。咁對於中國北部嚟講啊，哇，有人俾水你喎，梗係好啦 ，stable 嘅 water supply 啦。咁第二啦，如果長期唔夠水啊，其實對黃河嘅生態都會有影響嘛，例如啲魚啊 ，OK， 生活唔到啦，冇水啊，或者產唔到卵啦 ，OK， 或者係啲植物啦，除咗魚之外，啲植物生長唔到啦 ，OK， 咁所以當有水嘅時候咧，其實係可以 remain 到嗰、那個ecosystem 啊，嗰、那個生態系統啊 ，in Lofton area 啦。可以維持嗰、那個維持呢一個生態系統啊。係啦，第三啦，當有水多咗嘅時候啦，嗰、那個泥土嗰個水量 soil moisture 都會上升，泥土嘅池水量啦。都會上升，咁可以做咩啊？咁梗係可以減少嗰個 soil erosion 啦，可以減少土壤侵蝕啦 ，OK， 可以減少土壤侵蝕啦，可以減少嗰、那個silting of river， 可以減少河流嘅淤塞啦 ，OK， 淤塞。河流淤塞可以減少土壤嘅侵蝕，可以減少 ，OK， 甚至乎我哋之後會學到嘅沙塵暴，沙塵暴就係啲沙塵捲起啊嘛。咁如果減少土壤侵蝕，其實個沙塵暴都係可以舒緩到噶 ，OK。咁所以其實係有咁多嘅好處噶。咁但係啦，好處多啦，咁就唔係萬能嘅，當然都會有佢嘅局限性喺度啦。咁我哋都要去學埋嘅 limitations 限制啦。咁有咩限制啊？第一樣嘢啦，咁例如係長江俾咗水你之後啦 ，OK， 長江自己咧有機會唔夠水用噶 ，OK， 長江自己啦。在一些什么的季节呢会有机会不够水呢就不是雨季可能是冬季的时候啦 ,ok, 那就因为落少了雨啦它就有机会呢少了水啦 ,insufficient 的 water storage, in dry season, 一些落雨比较少的季节啦可能是冬天啦那就会少了水用啦。第二個比較重要的 limitations 我自己覺得是 water pollution。OK， water pollution 即是水污染勁咗，污染咗嘅水又唔用得，其實某程度上就會減低咗水個供應。OK， 加劇咗自己本身嗰個乾旱嘅程度。點解呢？因為如果水量少咗嘅話 ，OK， 嗰個水量。amount of water 啦，少咗嘅時候，佢唔能夠去水量少啊，佢唔能夠去 disperse 到一啲 pollutant 啊，即係嗰啲河流裡面嘅污染物啊，唔能夠驅逐啦，或者去排出污染物啦，驅逐一啲。污染物 ，OK， 咁就有機會造成嗰個河流嘅 pollution 啦。第三啊 ，OK， 第三，對於嗰個水力發電啊 ，hydroelectricity， 如果唔夠水咧，都會造成影響啦。水力發電啊，呢度係
第四啦，对于嗰个航运啊 ，navigation 唔够水，又点样有船可以行到呢？对于个航运亦都系会有影响啦。呢啲都系一啲 limitations 嚟嘅。当然啦，喺呢度唔少得嘅 capital 啊、technology 啊、资金啊、技术啊呢啲，你一定要讲噶啦。够唔够资金啊？够唔够技术啊 ？OK， 呢啲等等嘅嘢都系一啲 limitations。OK， 三个 point 呢度暂时好搞掂啦，搞掂咧就到第四个 point 啦。OK， 咁又一张新嘅纸啦，我哋又要有第四个 point 啦。第四个 point 会系啲乜嘢呢 ？OK， 我觉得相对得意啲嘅咧，可以系呢、這个 using cloud seeding to increase precipitation， 用一啲我哋叫做播云技术咧，去增加雨水啊。OK， 利用一啲新嘅科技啦，叫做播云技术啦。哎呀，播云添写咗，播云技术。OK， 去增加雨水。是啊，其实是什么来的呢？很明显这个呢 ,OK, 就是 artificial 的 precipitation 来的。是一个人工的降雨 ,OK, 是一个人工的降雨。之前有看过一些广告的，没有什么人工色素及麻醉成分 ，OK， 今次就相反，绝对有呢一个人工嘅色素 ，OK， 不过都系冇麻醉成分嘅，绝对系人工嘅嘢嚟嘅 ，OK， 点样做法呢？咁我简单讲下啦，唔使好深入嘅，我哋唔系科学家系咪？咁啊，嗱，呢个中国嘅北部啦，呢度系中国嘅北部，呢度系 Leftern part of China， 咁点做呢？主要嚟讲咧。哎，我畫畫好鬼差嘅，咁啊 ，OK， 因為呢度有架飛機咁啊，咁上下啦，咁啊驚你唔知啊，寫埋 plane 穩陣啲啊，嗱有架飛機啊，咁啊飛上天，咁做啲咩咧？佢就會撒啲嘢喺個天度嘅 ，OK， 撒啲乜嘢咧？咁啊，梗唔係撒錢俾你啦，大佬，如果係好啦 ，OK， 會撒一啲咧 chemicals。OK， 一啲化学品嚟嘅，一啲化学品。如果你真系好想知道系咩嚟嘅咧，咁有求知欲咧，啊啲同学有噶嘛，咁梗系要俾埋你啦。OK， 咁咧就系、是、一啲 silver 嘅 iodide 啊 ，iodide， 中文嚟讲咧叫做碘化银啊，碘即系你平时受伤咧，咁啊。會揾啲，除咗揾嗰啲咩紅藥水、藍藥水、乜藥水之外咧，再勁啲係攞碘消毒，就係嗰個碘啦，係啦。咁當然成分未必一樣啦嚇。咁睇下，總之你可以唔記嘅，不過你中意都可以寫下啦。超化 iodide 但係一啲碘化銀，其實有咩用嘅咧？佢嘅化學作用咧，我都唔係超級了解嘅啫，因為我唔係讀 chem。但我會知道佢做咩咧？呢啲灑咗喺空中嘅碘化銀咧，其實係做乜嘢嘅咧？佢咧？佢咧就有利咧係個凝結啊 ，increase 嗰個 condensation 啊，係會有利雲嘅小水點嘅凝結啊。OK， 我哋學過 precipitation， 學過降雨嘅次序噶嘛。OK， 增加凝結露點。OK。即是露點啦，跟住凝結啦，小水點、大水點啦，跟住就會落雨啦。OK， 咁佢增加凝結之後咧，
咁就會有機會咧，嗰個 ring 火啊就會上升 ，OK 就會上升，就係透過人工技術咧去做，去用一啲人造降雨啊，促進咗佢個凝結之後咧，去加強啲人造降雨。咁啊，當然就係個好處就係梗係 increase the power of water 啦。咁但係佢嘅唔好處咧，相信同學仔都會知道噶啦，即刻諗到好多唔好處啦。第一個唔好處啦，即係第一個 limitation 啦，又係呢啲啦 ，capital 要有啦，你嘅技術有冇啦，個 technology OK 呢啲係萬能 key， 係萬能嘅 point 嚟嘅，基本上你。講得涉及到科技嘅，你都有啲涉及到要錢啦嘅嘢，你都捨得噶啦。第二個咧，好多時同學都會諗漏咗，通識都係嘅，係個 coverage 個覆蓋性啊，覆蓋性咩覆蓋性啊？喂，全中國咁大，你呢架飛機可以幫中國嘅北部？嘅邊一個位置製造到降雨呢？係咪可唔可以 cover 到 10% 嘅中國北部呢？定 20% 定係得 1% 呢 ？OK， 個 coverage 個覆蓋性啊，呢度要注意啊。OK， 成個地中國咁鬼大，係咪可以 cover 曬咧？呢度你要自己知道啦。第三，呢度咧有個局限性噶。如果有啲地方咧係冇雲嘅話，嗱點解我要呢度畫兩嚿雲呢？就係、是、呢個地方本身都有啲雲嘅。但如果有啲地方咧係完全冇雲嘅話咧，係好難做到降雨噶。OK，cannot 啊，conduct in district， 有啲 district 係 without。Any cloud 冇雲嘅地方咧，係做唔到嘢噶。OK， 即係佢嗱整咗碘化銀落去咧，就唔一定100% 能夠降雨嘅。你睇新聞都睇過，就算用咗人工降雨技術咧，都係唔能夠降雨，未必成功。例如係 OK， 山火澳洲。OK， 哇咁大个山火好难救喎，用人工降雨啊，你同我都谂到啦，点解做唔到呢？就可能嗰个地方系本身已经唔够云啦，好难降雨。OK， 唔系用咗呢个方法就万能嘅，所以呢个世界冇一个万能嘅方法，所有嘢都有佢嘅好处唔好处。OK， 咁呢个波云技术一样有佢嘅唔好处，所以我哋要记得嘅。有冇问题呢度？系啊，好，咁冇咧，咁我哋就去到第五个 point 啦。第五個 point 咧，就係、是、去翻呢度啦。OK， 第二啦，點樣可以 decrease consumption of water， 減少用水？兩個 point 嘛，我哋講曬呢四個啦，講咗啦，耶！咁仲有呢兩個未講嘅，咁而家會講埋佢咯。咁呢個我就會係第五個 point 嚟嘅。OK， 咁我就喺後面呢度寫啦。咁呢兩個都唔會太耐嘅，第五個 point。OK。咁點樣可以減少用水呢？第一個方法呢，就係、是、做一啲土壤嘅保育 ，soil 嘅 conservation， 泥土土壤嘅保育啊。OK， 咁有咩作用呢 o k 咁主要嚟講就係 prevent 防止呢個土壤侵蝕啦 ，soil erosion。防止土壤侵蝕啦。咁有一個措施，可能你會聽過嘅 ，OK， 就係叫做退耕還林啊。中文叫做退耕還林，意思即係話咧。OK， 喺黃河地帶啊，黃河地帶即係中國嘅中部啊，咁上緊啦。有啲農夫本身種緊嘢嘅，政府就話啊，不如你唔好種啦 ，OK， 你唔好種啦，俾啲錢你啦，咁你嗰塊地咧就俾翻我 ，OK， 你唔好再種嘢啦，俾翻我幫你做保育 ，OK。所以特別係呢個措施幾時咧？1999年開始啊 ，OK， 喺黃河地帶咧
黃河呢個河盤咧，黃河河盤地帶，黃河地帶咧已經開始呢個措施噶啦。OK， 即係鼓勵啲人啦，唔好再種嘢啦。OK， 還翻塊地俾政府，政府幫手做咩咧？政府幫手咧植林。攞翻呢啲地嚟做咩咧？梗唔係攞嚟起樓住啦，植林先。OK， 種啲樹。OK， 種啲樹啊！种啲树，点解要种树啊 ？OK， 记唔记得啊？点解要种树啊？种树嗰个 effectiveness 系咩啊？谂翻之前就知噶啦，冇错啦，可以去第一个 infiltration 啦，会下渗个会增加啦。OK， 可以增加 underground。Okay, 地下水 underground water 的 storage 地下水那个这个是下渗地下水会增加那个储存量 okay, 地下水储存会增加即是水供应有机会多了是不是是的所以就要透过植林但是它有些不好处的 okay, limitation 是什么呢个 limitations 咧，好简单，用翻我之前教你嘅 coverage 覆盖性。喂，你要植几多棵树啊，大佬 ？OK， 例如讲紧，例如讲紧呢度啦，全中国 OK， 全个北部咁大嘅 OK， 你借植呢几个位置。够唔够啊？咁呢啲地方咧，呢度咧唔使植噶 ，OK， 植，慢慢植 ，OK， 植到嚟呢度啦。诶，咁呢度咧唔使植噶 ，OK， 所以咧个 coverage 咧未必做到晒，因为全中国太大啦。第二啦，个 timing 啊，个时间性啊 ，OK， 喂，植树喎、啊，大佬。一棵樹咁易起、咁易大嘅，可能要等好耐，揾幾年噶喎，甚至十幾廿年噶喎。到時有乜嘢都搞唔掂啦，係啦，個時間性都好重要噶。OK， 咁呢度要知道啦。好啦，有冇大嘅問題 ？OK， 第三啊 ，OK。可以寫埋呢個 point species 嗰個品種啊，喂，種咩樹先能夠最有效增加下滲，最有效找緊泥土，或者等最能夠增加嗰個 interception 啊等等截流嗰啲，種咩品種咧？唔知噶，咩品種啱種咧？唔知噶 ，OK， 唔係求其種棵樹又係啦嘛 ，OK。有好多樹可以種，咁但係種邊種咧？唔知噶 ，OK， 所以呢度亦都係一啲 limitations 嚟嘅。好，咁去到最後一個 point 啦，就係第六個 point 啦 ，OK， 咁都上咗好耐堂啦，咁就去到最後啦。咁最後好簡單嘅啫，點樣可以減少用水呢？就係、是、當你耕種嘅時候啦 ，saving water。on farming， 当你耕种嘅时候咧，咁就用少啲水啦。点样可以用少啲水咧？例如用 drip irrigation 啦，即系讲紧滴灌啦。OK， 因为系精确农业嚟噶嘛 ，precise farming 嚟嘅，咁就可以有效更能够节省水啦，亦都可以有效地用到水 effectively 啲啦。OK。甚至乎是例如是种一些、可以抵抗旱灾的食物啦 growing drought、resistant 的 crops 啦 ，OK 一些抗旱的植物啦，抗旱的作物啦 ，OK 又或者最后都学过的种一些叫做windbreak嘅 planting 啦，即系防风林啊 ，OK， 系啦，
咩嚟嘅咧？即系呢度有块田啦吓，防风林咧就会种啲树喺四周，四周紫菜个四周 ，OK， 种喺四周系啦。目的就系咩咧？当你喺度做紧嘢嘅时候啦，啊，种紧 XO、OK、Y 同埋 Z， 种紧好多唔同嘅嘢啦。OK， 咁啲风啊 ，OK， 当啲风吹过嚟嘅时候啦 ，OK， 如果冇树喺度咧，中间嗰啲水分咧，其实就好容易就会有蒸散咁样蒸发咁样蒸走咗。但系有树嘅时候咧 ，OK， 第一个好处啦，系可以 prevent 嗰个 water loss 啦，可以减低水嘅流失。第二啦，系嗰个evapotranspiration 咧都会上升嘅 ，transpiration 即系嗰个蒸散啦，都会上升，咁就有机会增加个凝结啦，咁就会多咗雨水嘅。咁一样啦，嗰个 limitation 喺边度咧 ？OK， 第一样 technology 啊，或者 capital 啦。跟住係個 coverage 啦，個覆蓋性啦 ，OK， 第三個 timing 啦 ，OK， 係啊，第四可以加多個啦 ，knowledge 夠唔夠知識去做咧？啲人 OK 都係一啲 limitations 嚟嘅。咁喺呢一度金堂咧，好簡單咁樣咧，其實都唔簡單啦，好詳細咁樣咧，講曬 how to solve。drought 嘅 problem in northern parts of China 嘅，咁希望你好好去用呢条片 ，OK 去温书，咁成个江巷嘅过程咧，咁我哋就教完噶啦。咁下一次拍片咧，就会系讲埋个 sandstorm 啦 ，OK 又要分几段嘅。咁之后我哋会再拍多啲片，同大家去操练呢一个 paper 嘅 ，OK 系啦。咁希望你都中意呢段片啦。咁如果啱用嘅就 like 下佢啦，咁如果即係自己 save 低佢啦，係啦，咁啊如果你要睇多幾次嘅，你就不妨同我講，咁我就唔 private 佢啦，係啦，咁自己多啲出聲 ，OK， 因為就嚟考試啦，唔使怕醜嘅，有咩訴求你就講得㗎啦，咁我會盡量幫大家嘅 ，OK， 咁因為非常時間用多啲非常手段冇辦法㗎啦，咁啊自己注意身體啦。咁啊，唔好病啊 ，OK， 好，咁有咩事就再联络啦，拜拜。